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位於灣仔嘅灣景國際酒店食中午自助餐。咁我喺 KKday 嗰度訂呢，就每位227蚊。咁呢度嘅自助區呢，其實就唔大嘅，不過都叫做分得清楚啦。咁佢凍海鮮呢，就有3款嘅選擇啦，就有熟蝦啦、青口啦同埋蜆。咁喺凍海鮮嘅隔離呢，就擺咗幾款嘅沙律啦。咁我會覺得係 OK 嘅啲質素。我食過佢嘅薯仔沙律啦，同埋啲秋葵。今日嘅刺身呢，有三文魚、吞拿魚同埋鯛魚。我有少少估唔到佢會有吞拿魚提供。咁開始嗰陣時呢，就唔多人嘅，所以攞嘢食呢都幾方便。熟蝦啦，咁就個質素係，唔係喎 OK 嘅喎，我覺得即係爽嘅喎，啲肉真係可以再攞。試過青口啦，冇乜味，不過都預咗嘅。其實你收呢個價錢，我都唔會話即係預嗰個同學，即係嗰啲食物質素都唔會話要求好高。每次攞第一轉呢，我會攞齊所有款式嘅。攞個三文魚先，合格嘅質素啦，個三文魚就即係你話係咪好好食呢？就一定唔係話好好食嗰啲，但係收依個價錢，即係收230蚊依個價錢，依個吞拿魚嘅質素，我覺得係合格有餘嘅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就攞多轉啲熟蝦啦，同埋啲刺身啦，因為我覺得係可以再食嘅。因為呢度嘅熟食選擇呢偏少呢，所以一眼呢就會望齊㗎。不過麻雀雖小就五臟俱全，咁呢度呢都有燒牛肉提供嘅。呢一盤呢就係炸雞，呢個呢就冬瓜盅，呢個呢就梗係粉麵檔啦。呢度嘅豬腳薑都幾有驚喜嘅。經常性俾人攞晒嘅蒸魚，不過補貨補得好快。呢度呢都有一款咖喱可以選擇。呢一碟嘅咕嚕肉都幾多人食嘅。食咗冇幾耐呢，間餐廳呢就已經full晒嘅，所以呢都要排一排隊攞落。有啲鞋有啲韌啊，呢個價即係可以接受啦。佢唔孤寒，佢都切得厚嘅。不過當然始終個質素嘅問題啦。好中意食漢和嗰個豬腳薑，因為佢真係煮得好好食。咁而家我就試下呢一碗嘅豬腳薑啦。佢呢度嘅豬腳薑都真係幾好食，所以我都攞多咗一碗。咁我就順便試埋其他熟食啦。咁我覺得呢度嘅熟食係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啦，冇乜邊款係難食咯。佢呢度嘅甜品選擇呢，其實就唔少嘅，仲要有唔少係嗰啲原隻嘅蛋糕啦。佢呢度呢啲甜品呢，俾人攞晒呢，佢就有機會會換上第二款嘅甜品，所以呢，就要留意一下啦。因為我都幾中意食嗰啲雜果蛋糕啦，所以呢我都食得幾開心下嘅。呢度啦，咁我會覺得收呢個價，我係絕對收貨嘅。熟食真係唔差嘅，一啲都唔差。咁老實講，我都食得幾開心嘅一餐都。咁就下一次我就會再去第二間嘅酒店自助餐食，咁就感謝各位收睇啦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